今日係11月6號，而家係6:56分夜晚，咁就冇嘢做，咁就落嚟當訓練啦。今日目標跑1個鐘，依家係微雨涼爽嘅，咁啊之前有輕跑過嘅，係啦，早嗰幾日咁都有跑幾日嘅，係啦，不過因為差異，所以需要可以調節到嘅時間係相對落少。咁我尋日測完驗，咁今日就會跑多些少啦，8個鐘。咁係啦，而家就喺屋企樓下球場，咁陣間都係圍圈跑嘅啫。咁因為跑1個鐘就唔會再錄噶啦。咁跑完之後就咁睇錶，係啦，睇翻隻 Apple Watch 到時跑咗幾多 kilo 啊，睇翻啲 Apps 啊，咁做翻個 record 就好啦。係啦，咁就冇乜特別嘢就跑步啦。報告下啦，而家係7:44分啦。咁頭先係跑咗5.07K， 但我跑得好慢嘅，因為今次都好少可跑咁長時間啊，自己做。咁就睇翻 total 係睇下先。因為落雨，所以其實唔係咁好跑。算呢度 total 係跑咗5.07，咁跑咗幾多分鐘啊？43分鐘58秒。停咗，因為有少少抽筋，係啦。咁同埋膝頭哥又係有啲痛啦。咁本身都係跑半個鐘頭左右就開始痛嘅，係啦，都唔係第一次嘅，經常係咁樣。睇下暫停1日嘅跑步咯，跟住就做少少屋企嘅，可能做翻啲拉筋啊，做翻啲其他上肢嘅肌肉活動啊咁樣咯。咁就出面仲係落緊都幾大雨，係啦。咁就今日嘅到此為止啦。